星期一開咪。陪你返工放工。Hello， 星期一就係我 Dion 咧。今日咧好想講一個題目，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叫捐贈嘅文化。咁點解我突然間咧想講呢個捐贈文化咧？咁啊前排咧我就將一啲唔啱着嘅衫啦，或者係舊款咗少少啦，或者人哋送俾我咧啲 size 比較大啲咧，咁我就捐咗出嚟。但係我就唔係捐去救世軍喎，以往我都會捐去救世軍嘅，因為大家朋友熟悉我啦，知咧其實我住喺小島噶嘛。咁呢度咧有一個文化都幾特別嘅。咁呢度個社區關係好好啦，咁有一啲朋友咧會將一啲有啲物資啦，或者一啲衫咧就會擺出去咧，我哋一個路旁咧一個石壆度就擺出嚟嘅。咁有啲係免費啦，咁有啲咧就係收錢嘅，但係收錢係冇人嚟收錢嘅。咁有個箱仔咁樣咧就寫10蚊、20蚊，咁你擺喺個箱啦，冇人睇嘅喎。咁咧呢個風氣咧，我都覺得好特別嘅。咁啱啱搬入嚟住嘅時候，咁嗰日咧我就見到咁多人擺嘢喺度免費攞嘅咁樣，咁我就見到啲衫，我可以就整理啲衫啦。咁話不如我都擺出嚟咯咁樣。咁我所謂第一次咧，其實我唔係幾好意思嘅，因為我未試過啊。我通常都係咁，你知我哋執完之後咪一咁擺喺嗰個救世軍嗰個收集箱咁樣就完咗噶啦嘛，件事係咪？咁我嗰日咧我就擺出嚟啦，我就擺得好靚嘅。咁跟住就寫咗張紙就 free to take 咁樣，仲畫咗個心心咁樣。咁後尾你擺出嚟嘅時候咧，有一啲嘅姐姐啦，我諗佢係即係菲律賓籍嘅。咁佢行過咧，見到佢就問我係咪 free 啦，我話係啊，咁樣攞啦咁樣，跟住佢就好開心啦。咁啊，跟住咧攞完之後咧，又話我俾我個女，咁我女就20歲，我諗佢中意呢啲款式嘅咁樣。咁攞完之後咧，咁好快喎，即係秒速咁就散晒啲貨啦，咁樣散晒啲衫啦。咁我就想講咩？其實我好開心喎。咁我呢個動作咧就大概做咗4次到啦咁樣。咁嗰日咧我就做完之後咧，就成日心情非常之愉快。咁我喺度諗其實咧捐贈文化咧對香港人一啲都唔陌生嘅，我諗咧大家咧都經歷過嘅體驗過嘅，譬如我哋捐錢啦，最簡單啦，即係捐錢啦，我哋買旗啦，即係捐錢啦，又都會試過啦，嗬。咁不如我哋數下捐咩啦？其實香港人真係有幾好嘅習慣，或者我哋嘅文化嚟嘅，直頭係我哋有捐錢啦、捐血啦、捐衫啦、捐物資啦，好早期即係 Covid 嘅時候，我哋捐口罩啦，又試過捐飯盒啦，咁又會捐咩咧？咁你知道大家知道好追同呢個保單捐贈，捐保單又有嘅，捐保單啦，捐遺產啦，同埋咧捐器官啦，同埋捐遺體。咁我數咗咁多樣咧，大家唔知做咗幾多樣咧？嗱，我咧除咗仲要捐遺產添係，咁樣咧頭先講嗰啲咧，咁樣小妹都做過嘅，做咗而家未準備捐遺產啫咁樣。咁大家都聽過，有時咧啲教會咧就會收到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愛心嘅捐贈者啦，就可能捐咗啲物業啊，咁樣捐俾一啲教會咁樣。咁大家可能聽呢啲都成日都會聽到嘅。咁其實我嗰日咧，我都有一啲嘅諗法，我話其實咧，我哋香港人咧，成日有時話好冷漠啊，個世界好冷漠，我耷低頭睇手機嘅，都唔理人嘅。呢個世界有我哋個城市咧都充滿晒緊張啊、焦慮啊咁樣啦，好麻木啊，好冷漠啊。其實我又從呢個角度睇咧，其實我哋嘅捐贈文化咧都幾普遍㗎喎。你問下你身邊嘅朋友，甚至你自己啊，我哋都有啲衫或者有啲物資，唔好嘥，我哋捐出去咁樣，我哋捐去救世軍或者點樣。咁我記得嗰陣時我就喺機構服侍啦，咁有一啲嘅朋友咧，咁教會機構啊啲普羅大眾，其實咧佢哋係好有愛心嘅。因為我早期啦，喺大概2018年嘅時候咧，我幫一間機構咧做一個二手衫，咁咧就係一個義務嘅性質啦，幫佢做一啲二手衫，跟住咧就賣咗出去之後咧，就係幫咗啲基層家庭嘅。我記得嗰時收衫咧，哇，真係多到咧〜
有啲衫真係好靚嘅未剪牌，咁那邊廂我哋又反思，香港人真係實在太富裕啊，真係好多嘢可以捐出嚟。咁啊，除咗物資上之外咧，我覺得都係好有心啦。咁所以有時候咧，我哋都要珍惜下我哋一啲嘅我哋土生土長香港啦。咁除咗話成日都講以前獅子山精神，而家比較少提啦，咁但係咧，原來我哋呢個捐腎文化咧，一直咧都喺我哋嘅身邊，甚至我哋每一日咧，我哋好自動自覺就去做嘅，都唔需要話考慮好多啦。譬如即係買旗又好，或者需要地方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要捐贈啦。同埋有時候咧，我都接觸一啲 NGO 或者有啲有心人，真係好好。佢哋譬如有啲嘅食品就嚟過期未過期嘅，咁佢諗辦法點樣可以幫到一啲朋友咧，係可以用唔到就唔好浪費啦。咁所以我見即係上次一個捐衫啦，叫做即係送啲衫俾啲島民嘅時候咧，我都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或者感受啦。有時候一啲好好嘅習慣咧，我哋唔好覺得咁容易就忘記佢啦，即係我哋呢啲都懂得拎出嚟同人哋分享，甚至乎咧呢啲捐腎文化咧，我又都同啲朋友講說，喂，我哋鬥數下捐啲乜先咁樣，咁我哋鬥數下先，捐錢、捐衫、捐物資。捐血咁啊！你今年捐咗血未？哇！我哋有捐器官，咁捐器官點樣捐法？捐遺體你捐俾邊間？你捐俾中大定捐俾港大咁樣？跟住又話我哋有捐保單，跟住講你捐遺產就多人講，同埋好多講座而家都多咗，咁啊即係為愛人間，所以變咗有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好珍惜。即係珍惜呢一個咧，我哋從心底裏面咧都嗰種嘅習慣啦，或者其實咧呢種嘅咁好嘅傳承嘅文化啦，我哋叫做咧咁呢個價值觀啦，可能就係即係施比受更為有福。咁我哋多啲同我哋嘅下一代，同我哋嘅小朋友咧一齊去做一啲嘅捐贈嘅行動，等佢哋咧就見到咧我哋做嘅時候咧，佢就係身教就多過言教，話點樣同人哋分享啊，唔好浪費啊，環保啊，有一個捐贈嘅文化，為愛人間啊，將我哋嘅愛延續出去啊，咁令到多啲人咧就可以可以得到受惠啦。咁咧其實香港我哋都係一個好幸福嘅地方，我哋其實好富裕，真係好富裕，所以變咗好多時候咧我哋反而唔係咁珍惜啦，即係覺得好多嘢都係理所當然。我記得有一次我就去一間嘅文具銀行啦，就係問佢就同佢哋同另一個機構咧就聯合咗咧，就係問佢攞一啲筆啊，就去一啲第三世界國家咧，其實佢哋連筆都冇咯。所以變咗好多時，我哋理所當然嘅嘢，其實真係唔係理所當然，但係我哋太習慣啦。我哋就算幾辛苦都好咧，其實你諗下咧，我哋都會即係香港都比較少話即係會即係戰火啦，即係冇溫飽啦，都我哋有個安全網可以幫到我哋。但係有一啲國家咧，就有啲嘅小朋友咧，同埋有啲嘅即係好貧窮嘅國家咧，其實我哋好難想象。所以咧，我哋有能力嘅時候咧，我哋都去推廣一啲嘅捐贈，一啲嘅慷慨，同埋讓我哋嘅小朋友，讓我哋下一代咧都係能夠承傳我哋呢樣嘅美德。咁希望呢個嘅信息你多啲同人分享啦，好嗎？好，咁下次再傾過啦，拜拜。